係話俾我哋嘅朋友聽嘅。今日我哋好榮幸咧，就得到梁漢文先生啦、Edmond 先生啦呢位美男子啊，美男子啊，喺情場裏邊打滾咗都若干年㗎啦，要同我哋分享下關於愛情嗰方面嘅嘢，好唔好？情嘅，你咪緊，你咪緊，係咯。而家呢個 mood 啊，充滿愛啊！而家呢個地方，我想問阿 Edmond 係咪即係緊接嘅每一次拍拖？有冇試過即係突然間嗰個孤獨男人2-3年冇拍拖？試過幾係咩啊？做咗歌手未嗰陣時？做咗啦，做咗歌手嘅。咁你覺得你拍拖嘅即係愛情路上係好崎嶇定都叫做舒服嘅咧？係順都利，唔算係崎嶇㗎，我覺得喺愛情上，即係平坦嘅。即係當然有啲事發生過令到唔開心㗎啦，當然會有㗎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唔算崎嶇。你會唔會係心目中中意嗰個對象，你去主動追都一定得嗰啲人嚟，即係唔會失手啊？咁又唔係，哦，有失手嘅，都係有啦。係邊個？嗰時幾耐之前嘅事？我唔想知。係。唔係，我就想講，唔好話俾人知。其實我好記得㗎，Form 1啊。係，咁就啱啱你啲即係小學生，啱啱荷爾蒙分泌最旺盛嘅年代啊，大佬。咁由男校轉咗去男女校嗰啲咧。哇！大官員一樣啊 ！Happy 啊！你而家講翻幾開心啊，文。咁跟住就中意咗個女仔嘅。咁就即係想盡辦法啦，咁但係嗰陣時唔識㗎嘛。咁跟住就嗰啲所謂嘅想盡辦法就係其實好低能嘅辦法啦。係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咁到你有一次咧，就覺得咦，好似係時間要送禮物啊，想表示愛意。係啦。咁但係附近咧就學校附近冇乜嘢賣嘅。咁就有一間好似文具鋪之類嘅嘢，咁但係教會開嗰啲。哦。咁入到去真係揾唔到嘢買，你知我竟然買本 Bible。咁跟住就唔知點，我都唔知點解嗰陣時會選擇呢個禮物，跟住送咗，即係當然失敗咗啦嗰時。咁會唔會係因為份禮物定係你？定係你自己？係你自己咧？即係因為份禮物。你有冇檢討啊？之後？冇檢討啊，即係唔知點解。哦，即係嗰次打沉咗自己之後，你冇再去用第二個方法，希望再奪取呢個女仔歡心。跟住佢走咗咯，即係跟住之後一段時間之後，佢就去第二度讀書嘅。好興嘅嗰陣時係啊。咁但係會唔會其實嗱，當呢個女仔係呢個目標已經當完咗啦，呢個 file 已經 close 咗啦。第二個目標出現嘅時候，其實會唔會影響到你嘅咧？即係第一次經歷咗挫折啊嘛。你係吸取教訓啦，定抑或係會同道覆轍嗰啲人嚟嘅？梗係唔會再買 Bible 啦，跟住買佛經啊嘛。諗下第二樣嘢啦。咁呢即係所以我就話每一次即係拍完拖啊，或者經過咩事都好啦，你都會得到一啲經驗俾自己咁對或者將來自己處理感情好有幫助，我覺得。哦，我就想問下啦，你即係亂噏啊亂噏。